大家好，我係最終肯唔黑 sell 嘅阿 Cam 啦。咁我哋今期影片開始咧，就承接翻啦我哋上幾期咧，我哋頻道有介紹到嘅博愛七路樓盤匯總篇。咁啊，從今期影片開始咧，我哋就會一直咁樣啦，成條博愛七路咧就掃晒落去啊，每一個樓盤嘅樓盤介紹，從呢條片開始就會咧持續同大家去講翻啦現時博愛七路嘅盤嘅最新嘅狀況係點樣嘅。咁首先我哋嚟到第一站啦。咁啊，如果有經常睇片嘅，應該都知道係邊度嚟嘅，就係遠洋新天地。咁啊，我叫慣咧就係叫遠洋新天地嘅。咁啊，如果咧你係從疫情開始睇片嘅，咁啊可能咧就比較慣叫另外一個稱呼叫做常東新天地嘅。咁啊，所以到咗最後咧，我都唔知要點叫佢好啦。直情咧就叫新天地算啦，或者咧你好似呢一塊牌寫嘅遠洋常東新天地又得。OK， 我哋講翻啦，現時咧就賣緊呢度嘅25座。25座咧係近呢段時間啦先加推嘅全新嘅一棟樓嚟嘅，但係其實都賣得比較好啊！而家咧其實都係剩翻10零套到嘅啫，即係每一種戶型啦嚇。咁啊，佢而家咧賣緊嘅比較熱銷嘅咧就係142平方嘅橫廳啦，同埋127平方嘅飛機戶型嘅。呢個戶型嚟講咧，同埋佢隔離嘅24座咧，其實係一樣嘅戶型設計嚟㗎嚇。咁啊，之前有睇過嘅應該都知道㗎啦。OK。咁啊，遠洋新天地咧，我覺得啦係成個博愛七路入邊咧，現時嚟講各項指標啦最均衡嘅選手嚟嘅。啊，首先第一個指標，我哋講緊佢呢個花園啊，夠晒大。咁啊，花園大，綠化好，咁啊就係證明咧佢呢個盤咧佔地係有翻咁上下嘅。成個博愛七路嚟講，唔係話其他盤佔地細，係只不過咧都係中間嘅啫，唔算話特別之大。啊，可以稱得上特別之大嘅咧，一個係聚豪園，一個咧就遠洋新天地啦。咁啊，佔地大會有啲咩好處咧？就係你行花園嗰陣時，有足夠嘅空間俾你去行。即係譬如話，你而家住緊博愛七路嘅，住緊東區嘅，你夜晚食完飯你要去散步，咁你就唔需要再揸車或者係打的過去紫馬嶺公園去行噶啦。入邊個花園咧已經夠晒你行。即係足夠你嗰個運動量㗎啦。咁啊，第二就係我覺得佢嘅交樓標準咧係非常之紮實嘅，即係你入到去咧，你會感覺到一種好實淨嘅感覺。第三，裝修色調係即係呢個僅代表個人見解嚇，係我中意嘅黑白灰整潔嘅裝修色調。反正我覺得我平時做嘢咁鬼煩咧，翻到去呢一種色調、呢一種簡潔裝修嘅屋企咧，我就會覺得好舒服，因為好整齊。啊，咁啊，第四，我哋講翻個價錢。而家個價錢嘅話咧，就均價12500至到13500到嘅帶裝修嘅價錢。咁你話呢個價喺成條博愛七路上邊係咪絕對有優勢咧？其實就唔係。啊，可能咧其他博愛七路嘅盤咧，要比呢個盤嘅均價咧要低過1000蚊一平方咁上下。咁你買100平方咧，就總價可能平咗10萬蚊嘅。但係我哋講緊遠洋新天地，佢可以俾到你咁上下嘅質素嘅。啊。咁啊，現時賣緊嘅25座2梯3伙，亦即係話佢嘅密度非常之低。咁啊，你原本可能會以為咧佢2梯3伙公攤大啊嘛，正常嚟講，咁啊個戶型話麻麻地啦。其實咧就唔係嘅，佢戶型設計咧又做得幾好嘅。至少我覺得比現時好多博愛七路邊上嘅屋苑咧要做得好啊。所以我覺得佢賣得貴啲，而且人哋嘅用料係紮實噶嘛，用料靚好多噶嘛。所以話貴10萬咧，唔係話唔可以接受嘅。最後一點，我哋咁樣一路過嚟咧，其實大家應該都見到㗎啦。啊，佢樓下咧係有現成嘅鋪頭嘅。而家成個博愛路上，博愛七路上邊，澳豐天悅樓下嘅街鋪係未成型嘅，博愛里係未成型嘅，聚豪園咧就有就已經係開咗㗎啦。跟住咧華虹景悅軒咧，又係未成型嘅，所以話你要去樓下買包煙又好啦，買支可樂飲都好咧，暫時嚟講可以滿足到你嘅聚豪園同埋遠洋新天地。所以話佢有現成嘅嘢喺度啊，所以話其實佢賣貴啲係好正常嘅，而且我哋講緊啦，都係現樓嚟㗎啦，已經係起好晒㗎啦。咁然後成條博愛七路嚟講，去到東區咧，亦都係十分之近。咁所以話你話12500至13500嘅精裝價錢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平嘅。因為而家啲東區樓咧，雖然市場都仲下行緊啦，但係咧對比翻博愛七路嘅性價比嚟講咧，都係爭緊啲意思。咁我哋而家咧就上樓同大家嚟介紹下啦，今期25座賣緊嘅戶型啦。
咁我而家咧就上到嚟啦，遠洋新天地嘅示範單位啦。咁啊，從細介紹到大先。呢個咧就127平方嘅4房2廳2廁嚟嘅。咁啊，首先咧我就嚟到呢一個啦，精裝修交樓標準嘅示範單位。大家咧先望一下成個室內嘅感覺。反正我就好中意呢一種啦，灰色調加白色牆嘅呢一種設計。即係你點講咧？你成間屋黑白灰嘅話咧，就會顯得你成間屋咧比較整潔啲，比較乾淨啲。咁啊，如果咧你平時做嘢好煩嘅話咧，咁啊見到呢一種黑白灰嘅色調咧，咁你就會覺得好開心因為咧你成個人咧個心咧就會放鬆因為好簡單啊嘛。咁啊，跟住嘅話咧，我哋先介紹個露台先呢個咧127平方咧都係長露台嚟嘅。咁啊，露台嘅開間咧就可以去到啦成6米半嘅開間啦。然後新天地咧就正如啦，我喺開頭時講嘅，密度非常之低。我哋講緊咧，去翻前邊嘅樓咧，個樓間距咧都係相當可以嘅。然後咧，花園嘅綠化咧係佈置得比較多嘅，咁所以話我哋啦望過去，特別是你靠左手邊望咧，你都會可以感覺到開揚，望到山望到花園。跟住咧，你原本以為啦，即係佢2梯3伙，綠化率高之後，佢可能個戶型咧會爭緊啲，咁其實咧現時，因為你2梯3伙咧，你公攤會大啊嘛，但係咧現時佢呈現出嚟嘅戶型設計咧，我覺得同正常嘅戶型係冇太大嘅差別嘅，咁啊呢個就非常之好啦，因為你去開嗰啲2梯3伙咧，正常嗰啲咧佢個戶型總有啲地方係爭緊啲嘅，咁啊首先咧入到嚟呢度啦，就會有一個入戶花園嘅位置，呢個入戶花園咧通常嚟講都係俾你我嚟做鞋櫃㗎啦。咁你可以啦喺呢度啦整翻個鞋帽間或者咧你中意踩單車嘅放單車都冇問題。只不過咧其實鞋櫃咧佢原本嘅交樓標準咧就已經有㗎啦。大家再睇翻呢一個圖模式嘅色調，襯翻呢一個黑白灰嘅裝修，真係極品。即係基本上嚟講咧，呢個單位大家就買家私、買家電、生活用品直接搬入嚟住就得㗎啦。甚至乎連精裝改造都唔需要嘅。咁當然啦，講到家私家電嘅話咧，大家只要揾阿 Ken 買樓嘅，我幫你搞掂佢。大家記得聯絡翻我哋左上角嘅 WhatsApp、WeChat， 我發翻份啦，遠洋新天地嘅家私家電嘅贈送清單俾你。咁呢度咧就係佢飯廳嘅位置啦。飯廳同埋客廳咧開間係一樣嘅，都係4.1米嘅開間。然後我哋入翻嚟廚房，廚房咧工作台嘅台面咧就係白色調嘅，下邊嘅櫥櫃咧就係灰灰地又偏米白色嘅色調嘅，跟住雙門雪櫃啦，亦都擺得落。成個廚房咧，我最中意嘅位置就係洗手盤。呢個洗手盤夠晒大包括啲龍頭啦包括陣間廁所都會介紹嘅。廁所嘅嗰啲用具咧，全部都係用翻高爾嘅。跟住咧，廚房咧係明廚嚟嘅。有晒窗口喺度㗎啦，咁然後咧，我哋講翻，雖然話呢個單位你可能唔需要精裝改造，但係你可能成間屋企啦住嘅人少啲啦我想每一個空間都可以用得闊落啲嘅，咁可以點改咧？咁我哋就要過嚟介紹下啦。呢個我唔記得講嘅，包括係電視背景牆咧，都係最後嘅交樓標準嚟嘅，上邊嘅中央冷氣。包括係佢控制燈具啦、冷氣嘅面板都係華為智能家居系統。咁嚟到呢度咧就第一間房，我哋介紹下先。呢間房咧就係偏細嘅嗰間房嚟嘅。如果咧你話進深嚟講咧，就大概係4米咁長下。如果打橫嘅話咧，就大概係2.4米。房間入邊咧，我要重點講下呢嚿嘢。我個咪咧要對近啲先得，又係敲到手都痛。呢一個咧係木紋磚嚟嘅，唔係木板嚟嘅。大家知道，如果咧你喺呢度你買過至少1層樓起步嘅咧，喺廣東呢個位置，講真，你嗰啲房間嗰啲木板一到潮濕天氣咧，全部咧就反晒上嚟㗎啦，咁所以話佢呢個交標咧都叫做係有誠意嘅，專俾木板櫃佢襯翻個啦，啱翻成間屋裝修嘅木紋磚俾大家。咁好啦，講翻精裝改造，咁要點改咧？我啱啱介紹嘅呢間房嘅呢面牆咧，成幅牆都可以抌晒佢嘅。
咁你如果抌咗之後嘅話咧，你呢個廚房出邊原本交俾你嘅呢個飯廳，你要做中島台嘅，做西廚嘅，你可以將個中島台咧掟喺呢個位置。咁啊呢個咧抌咗出嚟嘅房間咧，就可以愛嚟俾你擺中餐台，甚至乎係擺中餐嘅圓台都冇問題嘅。咁如果我唔擺中餐台啦，咁你呢個咧就可以作為一個偏廳去使用啊！你可能放茶几啦，放翻個自己開放式嘅書房啦，都係冇問題嘅啊！咁跟住咧再過翻嚟，呢度係廁所，咁啊入去俾大家望一眼。反正我呢間屋或者係呢個屋苑唔出意外咧，比較常見，經常會講到嘅就係呢一個裝修嘅色調啊，裝修嘅質量係我好中意嘅，色調中意，用料好紮實啊，入邊嘅嘢咧。包括大家見到嗰啲咩花灑頭啦、水龍頭啦，呢啲全部都係高爾嚟嘅。咁啊，今期影片咧只講啲大家知道嘅品牌啊，高爾啊、咩立邦嘅油漆啊、華為智能家居系統啊咁樣。咁呢度咧就係連接翻主露台嘅呢間房嚟嘅。呢間房咧就比嗰間要大啲。啊，呢間房嘅開間咧已經有成3米㗎啦。同樣都係木紋磚。咁啊擺咗床之後咧，隔離呢個位仲可以愛嚟俾你擺衣櫃嘅，係一個合格嘅房間嚟嘅。OK， 過翻嚟。成個戶型咧係飛機戶型嚟嘅，房間攤開咗喺兩邊，中間係飯廳客廳。嚟到呢間啦，呢個咧就係第3間房啊。第3間房咧，佢入邊呢一個位置會有個露台係佈建嘅，咁啊呢個位置咧就係贈送嘅空間嚟㗎啦。同埋咧，大家留意下啦，佢個窗口咧真係夠晒大嘅，啊差唔多佔晒成幅牆㗎啦。好，咁啊最後一間房咧就係主人房啦。我好中意呢啲咧有轉角玻璃嘅房間，即係呢一種房間咧，你嘅採光，你朝早起床你中意見到太陽嘅，即係好似我咁樣咧，你一拉開個窗簾咧就可以見到啦，太陽射入你屋企啊！咁跟住咧呢個採光面咧又夠晒大，因為你有個咁大嘅採光面先會顯得你呢間房大嘅啊！咁啊呢間房嘅開間咧就係3.4米嘅，亦都係比較大嘅房間。咁啊呢度咧，大家咧可以啦，做翻個啦，放喺房間嘅嗰啲梳化位，即係你未上床之前咧，可以坐喺度發下吽哣嘅嗰一種。咁隔離咧呢度就可以放衣櫃嘅。咁啊入邊嘅廁所咧，亦都俾大家去睇翻眼啦。跟住咧廁所嘅膠標咧，馬桶咧都係智能馬桶嚟嘅。放得落智能馬桶咧，即係我唔理佢智能馬桶係咪靚嘅先，但係咧佢嘅廁所一定唔會細。因為智能馬桶嘅佔地咧，要比正常嘅馬桶咧係要大嘅，所以話佢呢個廁所咧就唔會細嘅。好啦，講下啦，如果你得2個人住嘅，你想住得闊落啲嘅點咧？嗱，我哋先行過呢邊先。咁啊，呢2間房咧就基本上係連埋一齊㗎啦。咁你可以咁樣嘅，呢度係主人房嘅門口，你可以放喺呢個位置，掟喺呢個位置。咁呢間房咧就直接咧連埋主人房一齊做。咁啊，你覺得主人房嘅衣櫃位你可能唔夠放啦，唔緊要。呢度咧直接愛嚟俾你做衣帽間就得㗎啦，2間房咧並成1間房去用，咁樣就最好啦。嗱，咁我哋而家咧就介紹完呢個127啦，我哋而家直接咁樣一路啦行過去142啊。現時咧全場賣緊最大積嘅嗰個戶型就橫廳嚟嘅。然後咧喺度咧我又要講啦，即係我好中意呢一種咧，即係你坐 lift 翻自己屋企啦，你一出呢個門口咧，開門見山嘅呢一個山景。跟住咧，佢呢塊玻璃咧真係夠晒大啊！一出門口咧就見到哇，成片綠油油嘅山，真係舒服，真係開心。咁然後咧，仲要讚一讚嘅嗱，窗口咧係可以開，可以手動開、手動關嘅。而家咧佢有啲新樓盤咧，佢呢個窗口已經係唔可以開關㗎啦，即係全部都係封閉嘅窗口嚟嘅。咁啊呢個會有啲咩壞處咧？即係好似而家夏天啦，出邊咧成37度㗎啦，咁啊好熱嘅。咁啊，你入邊呢個走廊位置你唔通風咧，咁成個走廊就好焗㗎啦。即係你一出去自己屋企門口咧，就會成陣即係成片嘅熱氣咧谷上嚟嘅。咁如果你回南天啦，呢度你唔通風嘅，咁啊你成個走廊咧都係濕嘅。所以話其實佢呢啲咧就非常之好啦。咁然後我哋講翻啦，成個走廊咧亦都係呢一種啦，灰灰地、白白地嘅風格。亦都係比較貼近翻啦，佢呢個室內嘅裝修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142平方啦。首先呢度啦就係佢鞋櫃嘅位置啦。到時候精裝修交樓俾你嗰陣時咧，
呢個鞋櫃咧都係送翻俾大家嘅。然後我哋講翻呢個142平方咧，佢最精髓嘅地方，亦都係成個戶型最值錢嘅地方，就係呢一個廳。如果你層樓係100萬嘅，咁啊其中咧有60萬咧都係堆喺呢一個廳噶啦。呢個廳亦都係成個戶型最重點嘅位置。呢個廳嘅開間成7米啊，非常之長嘅廳。即係如果你係比較執着於中意追求大廳嘅朋友咧，呢個廳非常之啱大家。然後示範單位咧亦都做咗個板俾大家睇嘅。如果你肯封窗嘅話咧，呢一個主露台咧亦都可以變成啦客廳嘅一部分。咁啊呢個主露台咧，佢總共嘅面積咧都有10個平方噶啦。即係如果你肯封窗嘅，你嘅客廳就會間接性啦多咗成10個平方俾你用。啊，你有啲 DIY 嘅大件啲嘅家私咧，喺呢個廳全部都可以滿足得到。咁然後呢度咧就原本係有間房嘅，咁啊而家示範單位咧就做咗個偏廳嘅位置出嚟啊，做咗個偏廳嘅功能區，就好似我啱啱啦係127平方飛機戶型嗰陣時咧，我有提到嘅就係、如果你唔需要咁多房瞓覺嘅，咁你可以將嗰間房咧抌咗佢，就變成而家呢一種偏廳啦。啊，你屋企咧有啲咩陳年茶葉嘅啊，陳年老酒嘅，咁啊全部咧都可以放喺呢個偏廳嘅位置。啊，到時咧飲茶就喺呢度，飲咖啡咧就喺主露台呢一張台坐喺度飲咖啡得㗎啦。啊，夜晚食完飯就喺嗰邊去嘆茶。咁然後就係呢一個廚房啦。廚房咧就正常大細嘅，咁我哋主要睇啦，佢擺唔擺得落雙門雪櫃嘅。咁啊，目前嚟睇咧，呢個位置預留嘅雪櫃位咧都係比較合格嘅。好，我哋過翻嚟咁啊，呢度咧就要講翻啲房間啦。佢到時候呢一啲地磚啦，我都唔記得講嘅地磚咧，佢都係啦幫你做晒尾縫㗎啦。啊，咁然後呢度係第一間房，呢間咧就套房嚟嘅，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入門口呢度係廁所，跟住呢個洗手間嘅廁所咧係唔會對住張床嘅，床喺呢個位置可以做到啦3邊落床㗎啦。啊，呢間房嘅開間咧係可以做到3米嘅，咁然後呢個窗口啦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咁再翻嚟，咁呢度咧係出邊嘅廁所。好啦，轉翻過嚟咧，小童房。小童房咧就連埋啦呢一個窗台去用嘅。咁啊，但係咧佢呢張凳咧就擺大咗。我相信正常嘅房間應該係唔會擺到咧呢一種大細嘅凳嘅。即係其實呢度咧都係俾大家咧日後咧預留翻去做衣櫃嘅位置嚟㗎啦。咁啊呢個咧係一個3次嘅戶型，我哋睇翻呢度，最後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咧，呢度係擺床嘅地方嚟嘅，咁然後我哋重點講下隔離。啊，隔離咧有一個獨立出嚟嘅呢一個咧，專門咧放衣櫃嘅位置，就喺翻呢度嘅。咁我哋正常咧講緊啲主人房咧，個衣櫃咧基本上係貼住張床擺嘅。咁呢一個單位咧，因為佢嘅嗰個面積有翻咁上下大細，咁然後咧佢嘅實用性，即係戶型嘅實用性，佢雖然做咗2梯3伙。正常嚟講咧，呢一種咁嘅容積率嘅話咧，公攤就大㗎啦。但係佢做到2梯3伙綠化，即係花園綠化咁多之餘，佢呢度咧嘅戶型嘅實用性咧都係合格嘅。咁然後隔離呢度啦，就係主人房嘅廁所啦。OK， 好，咁啊就介紹完㗎啦。咁如果大家咧鍾意遠洋新天地的話咧，咁啊不妨可以啦聯繫翻我哋左上角嘅 WhatsApp、WeChat 進行一個詳細嘅諮詢嘅，咁我都可以同你講翻啦。現時剩翻啲咩樓層，因為我應該大家喺鏡頭入邊都可以見到啦。其實因為呢個盤咧一直嚟講都比較之熱門嘅，咁啊所以話我哋啱啱啦拍片嘅過程中，第一個要排隊，第二個拍片嗰陣時都不斷有客人咧上嚟睇樓啊，咁所以話大家中意嘅不妨聯繫翻我哋。OK， 我係最中肯唔蝦 sell 嘅阿 Cam，我哋下期影片再見啦，拜拜。